family 係 supportive 啦，佢冇去 support 佢啊，其實你可以試下俾我 try 下呢啲咁嘅嘢嗬，then everything OK。但係有一啲人冇咁 lucky 啦，啱冇？所以我哋嘅女性朋友咧，當我哋自己其實係應該咁講，45歲以上咧就要關注下自己嘅每一日嘅狀況，然之後當我哋接近50歲，我覺得係時候係更年期嘅嗰個高峰期㗎啦，所以如果我哋有一啲好唔正常嘅反應嘅時候咧，就應該要去揾婦科醫生嚟調整下我哋嘅身體，然之後得到專科醫生嘅一種分析之後，我哋根據醫生嘅推薦，我哋用藥嘅方案嚟睇下點樣去調整我哋，咁樣我哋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個